DSE 同學，你係咪成日諗緊英文點解要補習啊？補完習又幫到你快幾多先？同埋補完之後究竟升到幾多個 grade？不如即刻睇下佢哋點講。我係 Hebe，係2024年嘅 DSE 考生，係英文科考獲5星星嘅成績，係由 Level 5升到 Level 5星星嘅。我係 Elisa，係2023年嘅 DSE 考生，喺英文科目入面攞咗 straight 5星星嘅成績。2024嘅 DSE 考生，英文就有5星。咁我就過咗最後3個月啦，咁就成功由原本嘅 overall 嘅 level 2啦，升到 overall 嘅 level 5。我喺英文科入邊攞到5星嘅成績，原本我係5嘅，然後升到5星。由 level 1成功進步到去 straight level 4。我喺英文科入邊攞到 overall level 3嘅成績啦。咁我本身係由 U 升到去3嘅。Janet 最幫到我嘅地方係寫作卷上面啦。我本身未補之前咧係得10分啊、11分呢啲咁嘅水平啦，但係最尾咧我喺 DSE 入邊係攞到5星星嘅成績啦。本身喺學校我嘅作文大概一直都係13至15分啦，咁就一直上唔會啦。咁跟住補咗成績之後，就 DSE 攞到5星星啦，即係大概19至20分。DSE 同學仔，作文補晒副 cap 用，重複用字又驚扣 language 分？唔使驚 ，Janet 而家限時免費送你50個 DSE 英文5星星精選高頻3節，包你寫作即時加分，立即留言英5星星領取，follow 我哋啊！